第一個快攻。阿雍點解唔拍公型波攞，跟住要拉開阿雍入嘅？你頭先同阿雍講，頭先啱 exactly 呢球，阿 Derek 你係咪負責攞歐力？阿雍 Sir 攞完個波，你望住佢咁樣攞個波，你幫緊佢。我想話頭先佢俾完你又係俾翻個1號位，跟住然後大家互傳之後，呢邊冇咗條。如果阿 Yoga 走成嗰個波，你跑去前，阿 Leo 贏波攞歐力喺邊線一攞完就俾你喺箭頭啦。我想問下邊個快攻跑得快啲？我哋喺場上面每人都有每人嘅工作，你做咗佢個工作，佢就唔知做乜㗎啦。
波。孤聯，哇！隻左手伸到。大個圈啊！K K，主要要玩翻佢頭先輕得嚟又近，其他嗰啲都唔係咁得，得你一個人噏嘅。
6-2啊！啊！6-4，白色贏緊。走啊！好，黑色。聽住，頭先兩個 play 所有嘅線路都做得好好啦，所有嘅 reaction， 所有嘅 time， 所有嘅現身都做得好啦。咁差兩個 position 都能夠用幾手去完成啦，差別。
好
good shot。OK 嘅，OK 嘅，OK 嘅。Terry 要望波。打白落去。Terry 踢過嚟。cut 落去啊 ！Terry 要 cut 落去啊！係。再俾翻落去啊！阿希都可以出啊！我接球啊！出翻過嚟啊！喐下喐下喐下，拉過啦！good drive。good take 啊，阿希 good take 啊，你。高伯你要提佢，所以 hand off 你要。可以分清咯啊！6-2啊！
咩事？冇喐啦，冇一路喐，呢條係咩事？喂，唔好咁尷尬啦，係錯啦，肯定係錯，呢個係 wrong line。OK， 我想問下，你最近嘅翼位有冇對隊友？有冇指頭？哇！你哋真係無視你喎，朝頭早打俾你喎，又唔起身。有冇啊？有啊。咁我想問下，我哋快攻跑兩邊翼位就快跑中線。咁你而家喺 front line 度，呢條線係錯㗎啦。咁我想問下，你應該跑邊條線而家？跑中線。咁我想問下啦，而家中線有邊個隊友有機會成咁樣做？我想問下，頭先阿優喺條線後面，喺條線前，咁即係阿優 Sir 第一時間應該叫呢條線。聽唔到？標邊條線？中線定係 wing 定係翼位？翼位。好嘅，好聽住。而家個波喺翼位，呢個位。呢個唔係歐力位嚟啊！呢度亦都有箭頭啦。中間有冇人？冇人。咁邊個應該落去先？最快嗰個先啦。頭先我問下阿雍，邊個喺前面？雍仔。如果雍仔你後面邊個跑先？咁好啦，而家一個問題出現啦。喺呢度係邊個？喺邊個？中間唔成。我記得我哋唔知上場波定前一場，我哋個快點打得最好嘅，中間冇人。好啦，我當你真係喐，我想問下呢度神咗個教練。我哋咁即係話咩咧？我先一個點時間。阿 Robin 喺後面嘅，個 Robin 唔存在。本身係一個4打3嘅 situation， 係咪？而家幾打幾？有3個咩？我有睇錯嘢啊！而家幾打幾？大聲啲！本身係一個4打3嘅 situation， 而家你哋考試嗱冇防守者影響到你哋，而家變咗一個2打3嘅 situation。咁啊呢度叻啦，一個打贏3個啦。咁如果呢度打唔到咧，佢有攻力嘅點啊？麻煩主動啲喺後半場就俾翻啲氣，深色嚟多次。相同嘅問題，好似話完深色白色唔會犯錯咁樣。我想問下邊個應該插中？我話俾你聽，頭先阿 Robin 俾阿希嗰球波咧，係違反咗打快攻嘅概念㗎，因為個傳球路線太遠啦，個波太慢啦。如果 Robin 一攞到波嗰下 ，KK 肯插中喺個中場嗰度，已經係3打1啦。但係唔係個個見到 Robin 之後，個個喺後面，我喺條線度慢慢揼啦。OK，Robin 會自己打。有陣時 Robin 喺個場上面點解會咁樣打？係你哋養成㗎。如果 Robin 有啲隊友係佢一攞到波之後，哇！前面已經大把機會，你覺得 Robin 仲會攞住個波好似 Rainbow 咁打？
肯定唔會啦，又有家室，有個咁可愛嘅女，受傷點算啊？係咪？我嚟打波出身汗啦，我唔係想嚟受傷。喂，但係如果下下都 Rambo 咁樣，喂，去完對方個敵陣之後出到嚟幾條疤痕，又中晒彈咁樣。但係當然啦 ，Covid 之後都係會咁打，因為佢嘅時間。咁但係作為隊友係咪一定要咁樣養成呢個習慣？其實可以好快咁好簡單形成一個3打1，點解大家喺一個冇防守影響之下都唔做咧？我想問，好簡單嘅，你哋比賽想贏定想出身汗？想贏啊！你哋顧得比賽，你想唔想落場？大家俾咁多錢都想落場啊！set 好條線。阿 Derek，邊個搭咗位啊？阿雍。呢度搭咗位。咁即係如果我做